1K 置業好幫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山三鄉置業好幫手阿玲。阿玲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我哋珠海嘅隔離三鄉鎮嘅雅基樂別墅區咧，睇一套咧全新裝修，幾乎可以拎包入住嘅別墅。咁呢套別墅咧，佢係一個雙拼別墅嘅單邊位，格局非常之好嘅，上下4層做到5個房、5個衛生間，建築面積咧243個平方，但係佢嘅使用率咧可以做到434個平方嚇，使用率係非常之高嘅。肉色嘅台階嚇，由你歸家咧就非常之有儀式感。咁我哋業主咧非常之貼身嘅喎，好大氣啊！安裝咗個非常之厚實嘅不鏽鋼門。咁入門咧，我哋嘅走廊都係非常之明亮嘅，因為呢度做咗個好大嘅落地玻璃窗嚇。咁呢度咧做咗個細細嘅鞋櫃仔啦，翻嚟可以換下鞋啦。一樓咧係安置咗一個客房嘅，客房咧係做咗個榻榻米嚇。後期咧我哋只需要買翻個床褥咧就可以使用噶啦。咁喺對面呢邊咧，仲有一個非常之舒適嘅廚房喎。呢個廚房係一個回形嘅廚房嘅3件套電器咧，全部都係美的嘅。家姐咧仲擺咗一個1.2米嘅大冰箱喺呢度，非常之 OK 嘅。咁對面咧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，空間感非常之好嘅。咁再嚟到咧就係我哋餐台食飯嘅位置啦。呢個餐台嘅區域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可以坐翻10個8個人啦，而且仲有窗單邊位，所以佢非常之通透啊，好舒服嘅一間別墅。咁我哋嘅客廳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喎。整個客廳咧都有30-40個平方啊，空間感非常之好嘅。你坐喺屋企咧就好似睇電影咁樣嚇，非常之舒服噶。呢個開間咧應該有差唔多5米幾嘅嚇。咁現代嘅輕西風嘅裝修咧都係非常之溫馨又大氣嘅。再加之呢個超大嘅落地玻璃窗嚇，整間屋真係非常之通透。咁我哋從呢度咧嚟欣賞下我哋嘅後花園。哇！呢個花園都係非常之溫馨啊，而且咧種咗好多嘅綠植喺呢度，有啲花花草草咧，而且都係揀啲非常之靚嘅花草嚇，好靚嘅。呢個花園咧佢係一個 L 型嘅花園，雖然咧唔係好大，但係個前後加起身個花園咧都有100個方嘅喎。所以咧平時咧我哋一家喺呢度咧傾傾偈，約翻3-5好幾咧，聚一聚啲空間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從呢度落嚟咧就係我哋嘅地下室啦。呢個山茶花養得好靚啊！家有花，一年4季都富貴啊！哈！咁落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地下室啦。地下室咧都係非常之通透嘅，因為咧佢直接可以通到我哋嘅1樓，所以佢係好明亮嘅1樓嚟嘅，唔係好明亮嘅負1樓嚟嘅。呢個地下室啦，連埋個車庫嘅位置啦，一共有100個平方啊，可以做我哋嘅辦公室啦，做個 KTV 室啦、招待室啦都 OK 嘅。咁咧仲會有一個雜物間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專屬車位啦。呢個車庫咧可以停翻2台車嘅，門口都可以停翻2台車，而且係一套別墅咧可以停翻4架車嘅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。而且旁邊呢度咧一樣有個雜物間嚇，可以收納好多嘢噶啦喎。咁而家咧就係我哋2樓嘅露台景觀嚇，出邊睇翻係啲綠植咧都係非常之養眼嘅。南北對流嘅戶型咧，總體嘅空間感非常之通透嘅同時咧，都係好舒服嘅格局。入嚟咧，我哋睇到業主咧將所有嘅衣櫃啦都係做好嘅，而且呢邊咧仲有一個衣帽間同埋衛生間，非常之闊落嚇。所有櫃咧都係用咗我哋嘅環保生態版嘅實木多層板做嘅，零隔串嚇。因為佢啱啱裝好，我哋而家入嚟咧係聞唔到任何嘅氣味嘅。咁過嚟呢邊咧都係一個大套間，超大嘅落地玻璃窗嚇。3C 認證2.0以上嘅厚度嚇，非常之安全嘅，好實用嘅。咁呢個大套間咧都一樣將所有嘅櫃咧都安置咗噶啦。咁喺我哋嘅呢一邊咧都有個好大嘅衛生間喎，攝影師可以俾個鏡頭咧參觀欣賞下。呢個衛生間咧目測起身有差唔多成7-8個方啊，非常之 OK 嘅。咁我哋再跟住個鏡頭咧繼續上翻我哋嘅3樓嚟睇睇，而且仲有咧。我哋呢一套房咧可以裝嗰個電梯嘅，呢度咧係2樓咗個電梯井嘅。3樓嘅大套間咧都係一樣裝咗個超大嘅落地玻璃窗嘅。早上起床咧可以喺呢度曬曬太陽啦，每日咧都充滿能量，真係非常之好嘅。整體嘅空間咧真係好舒服，
呢個大套間咧有成30個方到㗎，你睇呢個空間感非常之好。衣櫃咧都係全部做好啦，我哋只需要買翻一張大床就 OK 㗎啦。咁咧全屋咧都係裝咗風管機嘅，類似中央空調嚇，除咗好睇咧都好大氣嘅。咁呢邊咧一樣咧就配咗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嘅。咁對面呢邊咧仲有一個房間嘅，呢個房間咧唔係非常之大，但係咧都係好實用。因為正常嘅功能都有咗，呢邊咧都係做咗一門到頂嘅衣櫃啦，呢個衣櫃咧都係非常之靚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啦，攝影師去入去睇睇啦。空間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3樓咧仲有我哋一個超大嘅露台啊，呢個露台都好舒服嘅喎。1樓有花園，跟住3樓咧、2樓咧都有露台嘅。1樓咧我哋可以靜養，咁露台咧就可以用我哋瞭望出邊嘅景觀下心曠神怡。其實咧佢總佔地係220個方，建築面積咧係240零嘅，但係佢實用率咧係去到434個方，係非常之 OK 嘅，而且兩邊都係非常之通透，總價只需要436萬。如果你對呢套別墅感興趣咧，就可以聯繫阿玲過嚟實地睇睇。今期阿玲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歡迎大家繼續關注啦。